向左，向左，向左，向後，向後，向後，捉住，向前，向右，向右，放開。呢個機器都幾有趣㗎喎，佢係識得聽人嘅指令而去做動作。係。喺我身邊就係今次製作班子嘅老師楊聲波老師。楊老師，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個作品呢？好啊，就呢個頭先睇到呢個作品呢，就係我哋同學參加今年由中文大學舉辦嘅創意科技電子計劃嘅一個作品嚟嘅。咁好幸運呢，我哋今年呢個作品呢，就係入選呢，就去到最後嘅決賽，並且咧攞埋亞軍添。咁其實就呢一刻諗翻轉頭，我哋其實就用咗大概2個幾月嘅時間。咁咧之前初段咧就係大家一齊去籌備啦，睇下用手大家各自出一啲 idea 咁樣。最後我哋最後定案啦，決定咗做呢一件咁嘅作品，咁就開始寫 program 啦，同埋即係硬件嘅去裝啦。咁大概都用咗1個月多啲啦。喺我身旁呢位同學，聽講你係今次製作小組嘅骨幹成員嚟㗎喎，咁唔知你可唔可以自我介紹下，同埋講下創作嘅理念呢？好，大家好啦，咁我就係中4丙班嘅陳偉俊。咁至於點解我哋今次會創作咗呢個智能機械臂咧？目的就係為咗去幫一啲傷殘人士嘅，因為通常呢啲傷殘人士都冇自己照顧自己嘅能力啦。咁好多時佢哋要喺地下拎一啲嘢就好有困難嘅，所以我哋就創作咗呢個作品，希望可以幫佢哋利用聲控嘅方法去喺架上面攞啲嘢，或者喺地下度執一啲嘢嘅。原來係咁。聽完佢哋嘅創作理念之後，我諗佢哋入邊一定有好多個困難。咦？呢位同學，你可唔可以發表下你自己嘅意見呢？大家好，我係陳志罕同學。咁等我簡單咁講下，究竟我哋遇到啲咩困難啦？咁我哋遇到嘅困難主要有2個嘅。首先就係語音辨識，另一個就係程式方面啦。咁我哋嘅程式係用 VB 嚟寫嘅。VB 其實我哋平時都係好少接觸，所以喺創作嗰陣咧，我哋大部分時間都係用嚟鑽研下點樣寫 VB 咁嘅。另外一個難處咧就係我哋嘅語音辨識啦。咁語音辨識咧，預設嗰陣係用普通話輸入嘅，咁我哋而家要用廣東話嚟講返係有一定嘅難度。原來你哋係咁嘅。咁唔知你哋解決難題又係點呢？不如等我訪問另外一位同學先。咦？我知道呢位同學你係負責語音控制機械臂㗎喎，不如你就住呢個方向去講呢個問題啦。大家好，我係中3乙班溫家浩。我哋今次嘅問題有2個，第一個就係程式。其實程式方面，我哋大家都唔係好熟悉，所以我哋好多都係去問翻我哋嘅老師楊聲波老師。但係而最大嘅問題呢，我覺得就係我哋嘅語音辨識，因為佢本身係用嚟錄製普通話㗎，所以我哋呢要花多啲嘅時間去試每個人把聲，去睇下邊個把聲係最啱嗰個程式嘅。結果就係揀中咗我。哦，原來你哋咁犀利嘅，識得解決到問題。咦？喺我面前呢位同學，佢咪負責電腦操作嘅？唔知你又對呢個機械臂嘅將來嘅期望係咩呢？就係咁嘅。咁而家咧，我哋比賽咧係用啲底板啦。咁我就希望到時就可以用一啲微電腦嚟取代啲底板，因為微電腦咧佢係好方便嘅，佢係唔使好似咁樣有好大嘅體積，佢只係一塊好細型嘅好細塊晶片。咁而第二樣嘢咧，咁我就希望都可以喺日後咧，我都希望喺所有人都可以控制到呢個機械臂，唔係淨係阿溫同學一個人。
咁而第三，咁而家呢個指令咧，淨係得9個 command 啫，向上、向下、向前、向後。咁我希望到時咧可以就話唔該，幫我攞個俾我，佢就會自動去攞，唔使話講向上向下講得咁耐。咁而我相信咧，科技越嚟越發達，我相信我啱啱所講呢3點咧，都係會好容易做得到嘅。原來製作一個機器係咁複雜嘅。喺佢哋踏出成功嘅第一步之後，唔知道佢哋將來仲會有乜嘢新嘅作品呢？不如等我身旁呢位同學介紹一下。經過咗今次嘅成功咗之後，我哋學會希望喺各個方面都有所發展。例如我哋新買翻嚟嘅人形機械人啦，呢兩位同學依家就喺度將一啲舊有嘅機械足球機械人喺度優化啦，將一啲有需要更換嘅零件去更換啦。而呢位同學就喺度將新買翻嚟嘅人形機械人去裝嵌嘅。而後面呢兩位同學同時間都係做緊同樣嘅工作，喺度將舊有嘅機械人優化啦，同埋將一啲零件分類再進行組裝嘅。到最後，我哋希望喺各個比賽入面都會贏到，喺未來嘅日子入面。哦，原來你哋有咁嘅大計嘅，希望你哋會成功啦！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而喺訪問結束之前，不如我哋再一次欣賞下機械臂嘅操作啦。我而家將個波擺喺手心度，唔知道佢會唔會夾親我呢？向右，慘啦！佢就嚟過到嚟啦，會唔會夾到我呢？好驚啊！捉住，向前，向左，向左，向左，向右，向後，向左，向後，放開，向前，向前。